即係話我哋唔輪迴啦，即係我哋滅啦。滅嘅時候，我哋個苦就滅啦。咁苦滅嘅時候就要個因啦。咁呢個因咧就係要講我哋要學道啦，即係能夠去令到我哋能夠唔再輪迴咧，我哋咧就要聞思修啦，三般嘢啦。聞就係話我哋去學，好似今日你哋嚟一樣，我哋唔想去，我哋唔想再輪迴，我哋唔想再做呢一個惡業。咁我哋要學啦，聽聞正法，要學道，道就係一個道理嚟嘅。咁學咗呢個道理，我哋嘅聞所成慧，即係三般嘢。當我哋學佛嘅時候係一種理解，咁呢個就聞所成慧，個智慧係第一重。另外一個咧，點解我成日叫大家要思考？思考咧就係去體會佢，直接深入去理解所學嘅嘢。而呢個思考咧，除咗我哋去了解我哋自己嗰個心念之外咧，我哋仲要去了解個外境啦，即係嗰個緣喺緣生嘅世界，我哋以智慧去觀照、去體會。所以喺《大乘起信論》裏邊啦，佢話一心開二門，一個就係心真如門，一個心生滅門。生滅門就係我哋講喺世間諦。咁佢話能觀嘅我所觀嘅境，我法二空。所以當你能夠喺嗰個聽聞嗰個佛教個出世間法空性般若智慧嘅時候咧，就好似正話阿山倫講啦，喺你嗰呢個阿賴耶，你想去清咗你自己嗰個儲存嘅舊業。如果當你未曾能夠喺嗰個聞思嘅般若嘅智慧裏邊咧，般若慧咯嘅時候咧，你呢個心識咧係冇辦法去清空嘅，因為你清空你一定要有一個緣啊！我哋講做每一樣嘢都有個緣。咁你話我而家我受報我有冇緣啊？有啊！我淨係剛才咪講咗咯，就話我哋嘅六根接觸六塵，因為我哋對境係對生命嘅無知，所以我哋咧就會生起咗呢個無明一念啦。無明咧就會生住喺十二因緣就會有行啦。行就呢個就行業。愚痴嘅時候，我哋諗嘅嘢唔正確，我哋做嘅嘢唔正確，講嘅嘢唔正確，所以我哋身口意都會有業，係咪啊？咁呢個業咧就會儲存喺我哋阿賴耶，呢個阿賴耶就會記錄咗佢。咁如果我哋喺今生裏邊，我哋記錄咗啲唔好嘅嘢，但係我哋又冇去學到一啲智慧嘅嘢，我哋死嘅時候，我哋只係栽住一啲我哋嘅舊業同埋我哋嘅愚痴嘅心，走去輪迴，啱唔啱啊？咁如果你能夠，所以個轉識成智咧，就係話當我哋能夠學到智慧嘅時候，我哋可以將我呢個八識裏邊嘅識轉為一個智慧啦，就係我哋講我哋個如來藏啦，即係話我哋翻去我哋嗰個本具嘅法性嗰陣時，我哋開始去睇到真實啦。但係呢個八識咧，我哋睇嘅咧係假嘢嚟嘅。我哋睇緊，因為我哋落親呢個八識嘅時候咧，我哋都係一啲二分法，所以個阿賴耶裏邊咧就係執藏咗一啲嘅分別識，我哋或者叫分別識。咁佢全部有相啊，有嘅嘢。咁但係當如果我哋去翻我哋嘅人一個一心開二門，另外一個就係我哋嘅心真如門啦。心真如門就係我哋本有。即係我哋本來我哋嘅心咧
就唔係有呢啲嘢嘅。但係只不過我哋因為我哋一念嘅無明，我哋執咗好多嘢，而我哋自己將呢一啲無明嘅一念儲存喺我哋嘅第八識。咁呢啲八識就儲存晒我哋嗰個由無明去擠落嚟嘅嘢。好啦，咁儲存晒啦，我死嘅時候啦，咁我咪呢個八識咪過渡去再投身下一世咯。呢個八識好似個包袱咁啊，孭住個包袱咪又下一世。咁睇你個包袱你擠啲乜嘢落去咯。好啦，咁啊正話阿三文講話，咁我呢個包袱抌低佢啦，唔好再栽埋呢啲咁嘅嘢啦，空啦佢。咁空咗佢嘅時候咧，你點能夠去空咗佢咧？如果空咗嘅時候咧，即係我哋一定要靠我哋個智慧，我哋先至能夠空到呢樣嘢。好似喺《心經》裏邊講，佢係觀自在菩薩行深般若波羅蜜多時，照見五蘊皆空。嗰個時間咧，你就真係可以空啦。但係如果你冇呢個般若智慧咧，我哋照見五蘊咧就不空。咁受想行識亦復如是。我哋嘅受想行識嘅六根一樣都係照執個境，一樣照擠落去個阿賴耶。你明白啊？因為你冇呢個智慧啊嘛，所以喺佛教裏邊講三世諸佛都係依般若波羅蜜多而能夠去超越人生嘅苦海嘅。咁所以佛教嘅空性般若係好緊要。咁我哋呢個係我哋喺個理論一方面啦。對呢度有冇問題想補充嘅？我歡迎你哋問嘢嘅，真嘅，唔好怕。係啊，即係你去到邊一個 topic 嗰度，你覺得係有啲唔係好清晰，或者有啲嘢可以即係，所以你一路聽一路要思考咯，唔好淨係聽喎。嗱，淨係聽咧，你呢個我剛才講嘅聞思咧，你淨係聞啫喎，但係你冇思啊。即係我講乜嘢聽？我講轉左咁你轉左，我轉右你轉右，但係你冇思考，點解你要轉左啫？點解要轉右啫？係啦，你要學下，即係呢個唔好怕，即係你思考去發問嘅，思考咧一定賴埋嗰個發問嘅。即係我都講過，你思考裏邊得兩樣嘅，一係你就明晒，你明晒咁你冇嘢問啦。咁我問你啦，你可以隨時答到我啦。咁啊即係就 put 啦。但係如果你係唔知嘅，咁即係你唔係識晒咯。咁你唔係識晒嘅時候，點解你唔去問咧？即係好似我呢個課程點解講過咁多次啦？係咪啊？嗱，都係由苦集滅道開始講啦。人生嘅苦要揾出佢個原因，即係你有病我當呢個啦。嗱，係咪？我已經好引用好多日常生活裏邊嘅嘢啦。我有病，咁我就要睇醫生。醫生咧就係要揾一個原因啊嘛。你點解會有呢個病啊？我咳喎咁。咳係咪飲得凍嘢多啊？飲凍嘢多係原因啦。係咪食得辣嘢多啊？食得炸雞髀多啊？嗱，咁呢啲都係原因嚟噶嘛。佢要幫你揾出個原因啊。點解我會病？要揾出個原因。但係揾到原因仲未夠喎。醫生揾到原來你飲凍嘢多，原來你食咗熱氣嘢多。咁醫生，我點樣可以唔病啊？你未解決啊嘛，你淨係話俾我聽，我揾呢個原因啫嘛。咁佢就要揾方法啦。呢個就方法，醫你嘅方法。我想冇病啊嘛，我揾呢個原因，我咪要揾個方法咯。咁佢咪開藥俾你咯，好似藥方咁。所以呢個道諦裏邊去學嘅時候，就佛陀好似嗰啲藥方俾你。醫呢個藥方去執藥嗱，你咁樣啊，你要去食喎，你要準時你食藥喎，點喎，咁你就能夠滅除你個苦啦。明唔明啊？係咪好簡單啊？如果我咁，即係我而家咁樣講。我想問下八識嗰度咧，係三世因果會唔會撞到入八識嗰度咧？三世因果會唔會撞到入第八識阿賴耶識嗰度咧？會啊，因為你三世因果就係喺八識嚟噶嘛。如果你咁我即係冇一滅啊？唔係
會唔滅？我剛才講咗，你想去滅，你咪有般若智咯。有般若智就會滅啦。如果你能夠有呢個般若智慧嘅時候，你照見五蘊皆空啊嘛。嗰陣時你就唔會喺呢個八識裏邊仲執住咗呢個六道裏邊嘅，呢個係六道裏邊嘅嘢噶嘛。即係我哋天道、人道、阿修羅道、地獄、餓鬼、畜生道，即係六道裏邊嘅嘢藏晒喺呢個八識度噶嘛。好啦，咁但係呢個八識佢唔係永遠都係咁噶。你能夠想去超越八識，即係我唔輪迴，得唔得？得，靠咩啊？靠般若智。得一條路嘅啫。佛教嚟講，嗱我又唔想學智慧，我又唔想去輪迴，即係等住學生，我又唔想練琴，但係我又想考 distinction， 冇可能。佢有條路俾你啊，佢有方法俾你，係咪啊？咁你咪學般若智咯，你去修行啦，咁你就超越咗呢個輪迴啦，你就唔會再輪迴啦。因為你有呢個智慧嘅時候，你仲會唔會造業啊？無明滅咗咯喎，即係當你有智慧嘅時候，般若生嘅時候，個無明仲會唔會生啊？唔會㗎啦，佢枯萎㗎啦。咁嘅時間，你有般若有智慧去做人，你仲點會去做業啫？一定唔會㗎，係咪？你有般若智，你仲走去執，咁即係證明你冇般若智啦，係咪啊？咁可能就即係初未曾成就得晒般若智，學咗一啲可能唔知幾多成啦，即係我當我學2/10，但係我呢個無明咧就有80，咁呢度都有可能喎，仲打緊交喎，咁咪一路學咯，一路增強你嗰個智慧，觀照嗰個智慧，能夠覺醒呢方面呢個咧就一路熄滅，一路少。直至到你完全能夠覺悟啦，所以佛陀咧就係話大徹大悟啊嘛，圓滿嘅一個覺者嚟噶嘛，佢嘅智慧已經係圓滿。一個能夠真係覺醒嘅人，佢仲點會走翻去做一啲唔好嘅嘢，去執取嘅嘢咧？絕對唔會㗎。只有你未覺醒嘅時候，你先會。好㗎，咁啊，可以大家停一停，諗一諗，即係我哋唔一定要講得好快，即係講到嗰度咧，大家會唔會？即係通常你哋問我嘅嘢時候咧，我會有啲同學啦，佢話我發覺問師兄你咧，佢話好好啊。我問你啲嘢咧，佢話你好多嘢突然間會講得出嚟，即係會㗎。有陣時你會激發起我自己一啲，如果唔係我咪就咁，即係我就咁講㗎嘛。但係我唔知你唔明啲乜嘢，你棘喺邊一度㗎？係咯。所以我話我哋唔介意，我哋人數少真唔介意，但係最緊要你哋唔好嘥時間，即係肯去學肯去。我希望每一堂都係幫到你哋咯。嗱，而家我哋講緊嘅呢個就係由四諦法開展12因緣，講三世因果。咁然後咧，佢講咗你呢個前邊呢個第一因。跟住咧就要滅除呢個苦啦，就要講到第二因啦。第二因啊，你就係講嗰個出世間因果，呢個就係世間嘅因果緣起，呢個就係出世間嘅因果，即係點樣能夠滅呢個苦，脫離呢個輪迴。嗱，所以苦集滅道已經係講咗一邊係講你輪迴嘅原因，另外一邊咧就係你超越咗輪迴嗰個原因，好緊要喎。所以佛陀一開始呢個苦集滅道已經係一個。即係一個好好嘅一個法則嚟喎，咁然後咧，我哋而家講咗12因緣，佢12因緣就解釋俾你聽，你點解會輪迴啫嘛，但係佢未教你出嚟噶嘛，明唔明白？出嚟嘅時候就係我哋要講界定位啊嘛，我哋剛才講啊嘛，咁即係話點解啊？因為你能夠想出嚟嘅時候，你唔能夠我淨靠智慧咪得咯，我殺人放火繼續自私自利，梗係唔可以噶嘛。因為你嗰個戒都係你成佛嘅裏邊其中一個因緣嚟噶嘛。雖然佢唔係總括一切，但係佢都係一個好重要
嘅資源一個資糧道成佛都要靠有戒噶嘛所以佛陀死嘅時候，即係阿難尊者問我話：喂，佛陀你死咗，我以邊個做我老師啊？以戒為師，以法為師因為真正你個老師係真理同埋持戒都好緊要你持戒即係你自己個老師教你自己點樣去行善咁咧，我哋剛才講咗個戒咧，就叫你嗰個善裏邊咧，我哋講咗一個叫有漏，一個叫做無漏嘅福德，記唔記得你可以行善，但你行呢個善咧，究竟係有漏、有相嘅一個因果，定係無相嘅咧？無相嘅即係話我哋唔會去執住嗰樣嘢啦即係你去幫一個人嘅時候，你唔會話因為我想去有一個交易我講過因果，如果你係一個交易嘅因果咧，呢個唔係純善，呢個係有機心嘅有目的嘅，想去有回報嘅即係你而家你去幫一個人你幫咗佢之後，你其實想喺佢身上攞翻啲利益嘅，咁係咪一種交易算唔算係啦，即係我幫個朋友，我呢度幫咗你，跟住你要還嘅，嘔你都嘔翻出嚟，就交易啦，係咪？即係你父母一樣啦，父母佢個偉大喺邊度？我養大個仔女，我唔係話個仔女係咪將來要俾翻幾多奶粉錢我，要俾翻幾多嘢我？唔係，佢係純一個即係自己做父母佢嘅責任去養育佢，係咪啊？就算佢將來對你唔好，做父母嚟講，佢都甘心嘅，佢唔會怨恨你嘅，真係㗎即係我自己都有兒女咁都係呢啲咁嘅情形㗎，即係你唔會去同佢去稱呢樣嘢。我剛才講話，當你一有嘅我同佢嘅時候，你咪稱咯。我養你咁多喎你唔係去養翻我點咁你個心喐咪嗰把秤喺度喐喺度稱緊，一稱咧就大鑊啦。一稱咧你就走翻入輪迴，輪迴就係最需要呢啲資源咁樣啦。咁另外咧就係我哋講到一個修行啦。我哋剛才講咗係咪啊？修行咧，我哋就講咗咧好重要啦。除咗係我哋剛才講話戒啦即係戒裏邊咧，即係我哋要行呢個十善啦咁呢個善業咧，就係我哋平時咧都要培養喺我哋個心裏邊，即係你一種嘅品德嚟嘅，知唔知啊？人嘅心善咧係會幫助到你好多，你個人都會去改變。即係撞咗去第八識或阿難耶識嗰度啦。係啊，呢個善要時時要喺，即係你自己係一種嘅，你做人係一種嘅素質嚟㗎嘛，明唔明啊？我哋做人咧就係。所以人咧點解我哋有戒就得到人生咧？即係喺個佛教裏邊咧，因為你做人咧就要首先要有一個人嘅品格，先至稱為人，係啦咁樣咯。咁我撞到第八識阿難耶識，咁我咪即係有我相咯。撞到第八識阿難耶識入邊，咁我咪有我相咯。從咗個八識入去呢個阿難耶識，咁我咪有我相出嚟啦。咁就係睇你自己，你係咪係你自己咁樣傳落去咯？如果你自己傳落去，你行呢個善嘅時候，你傳咗落去，我知，即係當你行呢個善業啊嘛，你而家講。係啊。咁因為你第八識阿難耶識，我要做善業，都要幫人咁樣，一出世唔會知道自己會做善業，肯定係自己第八識阿難耶識，然之後知道話我做善事啦，係咪先？我已經知道做惡業唔好，一定要做善嘅，呢啲撞到落去啦。咁我咪即係有咗我自己個相喺度咯。唔係咁嗱，正話我哋之前咪已經同咗你好清楚講咯。不過而家即係你問我嘅時候，我又要再重複同埋加深一啲去講呢樣嘢咯。行善嘅時候點樣決定我哋有相定係無相咧？你正話個問題就喺呢度啫嘛，係咪？係啦，我剛才講咧就話，如果有相，就係你會有呢個執取，有呢個執取。
得嘴同埋有頭啊！你話係啊，我正話都係咁寫俾你啊㗎，係咯，即係嗱，我要答你嘅時候，即係我點樣決定我係有相，唔係唔知㗎，即係而家你去 check 下咯，你自己 check 啦啊！無相咧就係我哋即係沒有執取啦，啊，我哋唔會執取佢㗎。咁樣點為之叫有執取同冇執取咧？即係就係剛才話就係我有二邊呢樣嘢，即係話我去幫咗一個人嘅時候，我嘅心念裏邊，我覺得我想攞翻啲利益嘅，即係我哋剛才講係一種交易嚟嘅。有相嚟講咧就係一種交易，我幫你，但係我係想攞翻啲嘢，我唔係成日純幫你嘅，因為我覺得佛教裏邊話善有善報啊嘛。我想多啲善，所以我為咗我想多啲善，我咪要行善咯。咁呢個咪就係有相咯，係啦。咁呢個咧就係世間嘅因果法則。世間因果法則係有相噶嘛，啊善有善報啊嘛。但係出世間咧，喺佛陀裏邊《金剛經》裏邊就同須菩提講啦，佢話菩薩。當佢有我相、人相、眾生相、壽者相嘅時候，去行呢個布施呢個事，佢就冇資格叫做菩薩㗎啦。點解啊？因為菩薩咧，佢係無相去布施㗎，佢去度眾生，實無眾生得滅度者。因為佢唔會去自己去執住我去幫個眾生㗎，佢只係隨緣見到個眾生喺呢個世間裏邊咁苦難，佢不忍眾生苦。佢幫佢，但係佢幫咗眾生嘅時候，佢唔係要喺眾生嗰度攞翻啲嘢翻嚟俾我，佢唔係要個眾生，阿菩薩你真偉大，我裝住香俾你，我頂個禮俾你。菩薩完全冇呢樣嘢，佢只係一個惻隱嘅心，不忍眾生苦嚟去幫佢。雖然我見到個乞衣婆啊，好簡單，我見到個乞衣啊，真係好凄涼。咁我有咁嘅因緣，咁啊有啲我幫到佢幾多嘅，我咪俾錢佢咯。咁我自己擠低咗錢之後，我起咗個惻隱嘅心，咁我就跟住希望佢好啦，祝福佢啦，啊咁然後我就走啦。咁呢個時間我哋邊有相？但係有相嘅話咧，就係我哋會我今日俾咗幾多錢佢喎，哇！我就中咗個福咯喎。第日我又有翻啲福報翻嚟咯，呢個就有相，知唔知啊？菩薩完全冇㗎，佢只係利他俾佢，你點樣去對佢，你俾唔俾佢，或者有冇福報俾菩薩，菩薩冇所謂嘅，因為佢唔係為咗呢啲嘢而去行布施㗎嘛。咁清唔清楚我講？即係話第八識開啊，即係空咧就冇啊，冇我長、人長、眾生長啦。即係話係啊，因為佢能夠喺個空義裏邊睇到嘅時候，就算眾生嚟講，都唔係一個實質嘅眾生就喺度，係咪啊？佢只係一個因緣所生嘅啫嘛。所以因緣所生法啊，我説即是空咯。佢只係當下嘅因緣喺度，你又遇得到佢。咁所以佢佛菩薩去度眾生，佢都係隨緣嘅啫嘛。即係佢當下遇到咁佢有咁嘅因緣，咁佢咪去幫你咯。所以佛都冇辦法㗎，佢都不渡無根之草㗎嘛。即係你冇緣啊，冇緣係難度㗎嘛。唔係佛唔想去度你啊，係冇緣啊。咁咪就冇辦法咯，係咯。如果佛冇緣，佢夾硬走去度你嘅時候，就佛就有相喎，就攀緣㗎咯喎，知唔知啊？即係佢度每一個人，佢都係隨緣去做一樣嘢。即係好似我哋今日咁，你嚟到呢度聽講座，有歡迎；你唔嚟呢度聽，可能你聽兩句，即係發噏風嘅，咁就走咗去，有隨緣咯。在我嚟講個心，我唔會因為你講一句説話而動搖我噶嘛，明唔明白？係咯。即係因為我嚟開一個講座裏邊，我唔係為咗要有福報㗎嘛，我只係想將我識嘅嘢去話俾你哋聽。咁我話俾你聽都要你哋有緣，好似今日即係雖然人少少啊，嚟到都要你哋有緣去聽㗎嘛。如果冇緣啊，你都走鬼咗啦，明唔明啊？係咯，就係咁樣咯。咁呢度解唔解答到你啦？OK， 好，係啦，好啊，都歡迎你哋問問題啊。
嗱，咁我剛才講咗咧個行善呢一度啦，戒咧就係我哋講咗喺嗰個善業呢度啦，同埋我哋行為即係唔好去做一啲嘅傷害人哋嘅嘢啦，你明白？好，咁而我哋唔傷害人哋嘅時候，我哋亦都唔係因為怕受呢一個嗰個惡報，然後我哋先至唔去做。我上次都舉咗例，即係等於我唔抌垃圾，唔係因為我驚罰錢我先唔抌。如果我驚罰錢嘅，其實都係一種交易嚟嘅啫。係我覺得咧，即係我自己去做呢樣嘢嘅時候咧，我係覺得即係大家都保持呢個清潔，一個市容係一個市民嘅美德嚟嘅。咁呢個咪你提升咗你嘅智慧咯。如果冇智慧嘅，佢唔覺得周圍抌嘢係有問題㗎，係你政府唔好啫嘛，你罰我錢就令到我唔抌啫嘛，係嘛？佢唔明白呢樣嘢㗎嘛。好啦，咁修行咧就係我哋講咧就係止啦，觀。我哋修行裏邊咧，一定要係包括咗一個理法。我哋剛才講，我哋喺聞思修嘅裏邊啦，理法咧就係我哋一個三波嘢嘅聞。咁另外一個咧，我哋就話我哋思所成為啦。思咧就係我哋去思考啦，即係希望深入去深入去理解同體會嗰樣嘢。咁修咧就係將我哋嗰個能夠喺章前邊理解到聽翻嚟嘅嘢，深入去思考咗之後，體會咗之後，我哋要去實踐㗎。所以修咧就係一個實踐嚟㗎。譬如我哋要行布施，咁你有冇做啊？唔係喺度講啊嘛，我好善㗎，我好好心㗎，但係我冇做出嚟啫嘛。係嘛？你行呢個善，你都要實踐㗎，係嘛？我哋所以話止惡修善啊嘛。咁呢個善都要你去實踐，喺你日常生活裏邊，你一定有呢個緣啦。你 ready 好你個心嘅時候，好似就阿志強咁，我都要遇到有個緣㗎。你 ready 好你個心，你就有緣㗎啦，係嘛？即係等於你好似我日日都去搭車，日日都要坐東鐵，係嘛？咁你遇到有啲人有需要嘅，譬如坐位啊或者企位啊咁或者有啲人有啲行李篋各方面即係總之你幫到人嘅嘢，你都利他去幫佢，咁呢個都係實踐嚟㗎。咁隨時行出街咁而家香港都間中都有啲乞丐嗰啲咁樣咁你都可以去幫助，你有咁嘅經濟能力，你都可以去幫佢咯，係咪啊？咁所以日日都有機會你去實踐，係爭你有冇機會。咁所以佈施裏邊咧有財佈施，有法佈施，有無畏施，係咪啊？法佈施咧就當然係最大，因為點解咧？法佈施咧係佢個法身慧命，唔係淨止佢好似佢冇錢佢食一餐飯佢飽肚，係能夠令到佢成佛，去幫助更多嘅人。咁所以法佈施咧，如果你法佈施咧，就你自己可以有啲人即係如果佢自己唔係深入嘅，咁佢可以嘅去幫助譬如一個講經嘅道場去成就佢，咁呢個都係法佈施嚟㗎。即係我唔識出嚟講喎，如果你識出嚟講咁咪仲更加好啦。即係你可以直接將佛法去弘揚俾人啦。咁或者你支持一個講座裏邊做一啲工作裏邊咁其實呢個都係法佈施嘅，即係你支持緊一個法會裏邊，你明白？係啊，唔係一定係錢嘅即係你哋嘅出席譬如你哋好似我有啲朋友我都好想幫下嗰個朋友或者想個講座裏邊都多啲機會有人嚟去學習去聽下，咁呢個都係法佈施嚟，唔係一定要自己講嘅所以你能夠影響到你自己嘅時候咧，你就會影響到其他嘅人
人哋覺得哇，點解你有轉變喎？你近來啊喺我喺出邊我有聽佛法喎咁樣啊，咁即係阿 Sir 教琴一樣啫嘛。我都係會影響一啲我嘅學生啊，或者係一啲家長啊咁樣。如果我自己做個榜樣唔好，你想發佈師你都冇人嚟聽啦。你平時睇你做生意咯，係咪啊？咁呢個喺個修行裏邊，我哋剛才講咗呢，就係話一個理，我哋有個資糧，即係當我哋能夠想修止觀嘅時候，我哋一定要有個如理作意。咁我哋去思考佢，深入去理解，所以深入經藏，智慧如海啊！我哋一定要深思，我哋先至能夠個智慧去開闊同埋發問。同埋我哋剛才講就係好似我哋今日敲個鐘，個缽，我唔敲個缽，個缽唔會響，係嘛？我敲個缽，佢即刻有個迴響啦，係咪啊？即係你要問嘅嘢所以大疑大悟，不疑不悟，小疑就小悟，係嘛？我唔問嘢㗎，咁你咪不悟咯，係咪啊？呢個都係因果嚟㗎嘛。你想學嘢，你咪要去思考咯，要努力咯，咁你咪會精進咯，好啦，咁我哋學咗呢啲嘅道理嘅裏邊，究竟我哋有冇實踐呢？咁我哋如果實踐嘅時候呢，呢個就實修啦，即係我哋去行呢個善業，真係每一日我有機會去遇到一啲嘅人事物，我都去唔單止係人嘅喎，可能啲植物啦，你見到啲可能花草樹木即係你唔傷害佢咁都係一種善嚟嘅，知唔知啊？唔係淨係人嘅呢個善或者係見到隻雀仔咁樣蝴蝶呢啲都係一種善念嚟嘅。好啦，咁呢個止嘅裏邊呢，就係我哋係包括咗我哋嘅心性。佛教裏邊最重要就係我哋講嘅就係我哋嘅心性裏邊嘅。所以我喺上次喺嗰個我哋嗰個群組我話一切外在個供養都不如內心嘅咩啊？有問題內心嘅覺醒知唔知啊？一切外在嘅供養我拜佛，我去花朵，我去跪拜佛陀。都不如你內心嗰一念嘅覺醒，即係其實你做咁多嘅嘢，學佛最重要嘅目標就係要你覺醒你嘅心。所以止觀呢，就喺你嘅心，喺個心性嗰一度呢，就去用功嘅心性嗰度去用功。只不過喺呢個修行嘅裏邊呢，有好多人呢，有好多嘅唔同嘅方法，有啲係一種工具，譬如咁講啦，淨土宗佢可以叫你念佛，都係心性上嘅功夫嚟㗎。因為念佛，我哋首先亦都要知點解佢係一個心性上嘅功夫呢？因為首先呢，我哋呢就希望呢個止呢，就係指我哋個妄。我哋嘅妄心我哋嘅心時時都喺度喐，跟住個環境不停咁樣就去試下。我哋可以自己 check 下自己個心，喺你個心24小時每一日，你起每一念嘅心，究竟係妄定係靜呢？定係一個係清靜嘅心呢？咁你自己應該知嘅。清靜心就唔會起